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疑幻疑真，我係大家嘅節目主持人，香港大學同瑪麗醫院兒科及青少年科學系莫桂儀醫生。今集咧，我哋咧會為大家探討一下一個大人啦、小朋友甚至初生嬰兒都會遇到嘅問題，就係異位性皮膚炎或者俗稱濕疹啦。我哋今日咧好高興邀請到香港大學兒童及青少年科學系陸頌文醫生，為大家解答一下濕疹嘅成因啦，同埋處理嘅。陸醫生啊，其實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咩為之濕疹呢？係啊，濕疹係一個小朋友啊，或者大個啲嘅病人都得啊。咁佢哋咧通常有一個天生嘅原因，一係基因啊，或者容易敏感啊、過敏啊，皮膚容易發炎啊，咁就通常開始咧係皮膚會好乾，咁跟住咧就可能裂開啊，咁跟住有個免疫嘅反應，就令到發炎啦、好痕啦，同埋有個敏感反應喺個皮膚嗰度咯。明白，陸醫生。咁咧，我咧成日喺兒科門診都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出疹。咁有冇一啲症狀係特別令到你會覺得係呢個小朋友係有濕疹嘅咧？係啦，通常會皮膚會開始乾先啦，咁有唔同嘅地方會乾啦，咁開始發炎就會開始痕啦，會紅啦，咁同埋咧就睇下乜嘢個位置咯，個身體嗰個位置，咁就如果係小朋友啊 BB 啊，通常咧就喺嗰個塊面嗰度開始嘅，咁但係如果嚴重啲咧，可以個身體都有啦，可以喺個身度啊，喺個手腳啊嗰啲地方，咁頭都可以會有嘅。跟住慢慢大嗰啲咧，就比較多啲機會咧，就去咗啲關節位嗰度，啲節位嗰度。咁跟住越嚟越大個咧，大人咧就多啲係真係個節位嗰啲位啦，同埋個頸啊嗰啲咁樣咯。明白。係啊，我都見過咧，有啲即係我睇 BB 科門診嘅時候咧，都見到啲 BB 咧，通常都係面仔啊、頸啊會多啲啦。跟住越嚟越大個咧，就會開始見到手罩啊，或者腳踭後邊啊、膝頭哥後邊咧都越嚟越多。係咁樣。咁咧請問陸醫生，呢個濕疹咧有咩環境嘅誘發因素咧？係咁有陣時就環境啊或者敏感咧都冇嘅，係嗰個皮膚好乾啊，咁就容易發炎啊。咁尤其是拗佢就會越嚟越痕啦、唔舒服啦，就個濕疹就會差啲啦。咁但係有啲小朋友咧，佢哋就係對塵蟎就可能會有敏感嘅。咁塵蟎咧通常就會喺床單啊、枕頭啊、被啊，如果地氈屋企有地氈啊，都會喺呢啲咁嘅地方。咁所以咧就吸塵啊，同埋用啲熱水洗啲被啊、啲枕頭袋啊嗰啲就好重要咯，係啦。咁其他嘅譬如貓啊、狗啊嗰啲咧，就會令到氣管敏感多啲。咁濕疹一個真係影響濕疹咧，就少啲嘅。不過咧，有陣時如果有人有鼻敏感啊、哮喘啊，咁刺激咗呢啲氣管咧，咁都可以個濕疹會差啲。咁所以如果有氣管敏感嗰啲小朋友咧，我哋都會建議如果有貓啊、狗啊，都可能要避開啊嗰啲咁樣咯。咁我哋可以問清楚啊，做下啲測試啊嗰啲嚟知道個氣管敏感或者嗰類嘅濕疹嘅反應有冇啦咁樣。咁同埋如果皮膚接觸啲譬如香水啊、其他嘅嘢愛嚟可能令到個濕疹會差啲咧，都要留意下咯。有啲小朋友就會某啲嘢掂到個皮膚，就都會令到會差啲。咁所以咧，我哋建議咧，就有陣時咧，好難分得出邊啲會影響一個人嘅濕疹，因為每個人都有少少唔同咧。咁如果濕疹係差嗰陣時咧，就寫低喺一個簿嗰度咧，就係今日幾差接觸
過啲乜嘢啊？咁如果通常寫低晒呢啲嘢咧，都可能會揾到有啲乜嘢係會影響個濕疹咯。明白。所以咧，家長咧可以留意一下啦，例如塵埃悶，啱啱陸醫生講啦，床單被鋪啊、毛公仔呢啲就一定要用熱水洗啦，同埋定期洗。同埋咧，濕疹差嘅時候咧，有冇接觸過貓狗啊？一啲新嘅日用品啊，咁樣有啲資料咧就可以交翻俾我哋，同翻我哋講，咁我哋咧睇下可唔可以做進一步嘅測試咧，去睇下小朋友係咪真係對呢啲嘢係一啲環境嘅誘發因素啦，從而咧去睇下可唔可以避免啊，同埋咧可以幫助到我哋個治療方向嘅。係啊，係啦。咁陸醫生啊，皮膚出疹咧，除咗敏感濕疹之外咧，仲有冇其他嘢同異位性皮膚炎或者濕疹係好似嘅咧？係啦，咁通常如果有濕疹咧，都建議去睇醫生嘅。咁醫生咧就會諗下有冇機會係會有其他病啦，就會可能會令到有呢一個問題，就唔係濕疹嚟嘅咁樣。咁我哋平時就諗好多唔同嘅病嘅，可能普通病人或者家長咧都唔係好清楚嗰啲病係乜嘢。咁所以咧就建議睇醫生啦。咁我喺你而家睇到咧就係會我哋寫低有乜嘢其他病我哋會考慮咯。明白，都有一個唔少嘅 list 喎。咁樣咁咧，我知道咧，我哋喺兒科門診，譬如一個小朋友已經確診咗係皮膚濕疹啦，咁咧我哋會開一啲潤膚膏俾小朋友咧同埋家長咧多啲去搽嘅，因為咧皮膚保濕咧對於修護呢個皮膚屏障好有用啦，可以咧減少進一步嘅發作嘅。咁陸醫生除咗密密保濕之外，仲有冇其他治療嘅方法咧？係啦，譬如類固醇啊，因為頭先都講咗啦，就發炎，咁所以咧就減低嗰個免疫嘅反應啊嘅發炎啊，咁就都通常我哋都會開啲類固醇嘅藥膏嘅，愛嚟減少呢一樣嘢咯。咁有啲家長就擔心有副作用，咁通常咧如果用類固醇起濕疹嗰個原因嘅話咧，咁就唔使太擔心個副作用嘅，因為咧個皮膚咧就好厚，咁滲入去個身體入邊啊，去咗血管嗰度啊，循環成個身體啊，咁就真係好少見嘅。咁同埋唔需要成日都搽咯，最緊要潤膚係排第一。跟住如果係個濕疹一差嘅話咧，咁就搽幾日類固醇，咁通常就冇乜副作用嘅。咁同埋我哋有其他藥膏咧，都唔係類固醇嚟嘅。咁我哋都可以開嗰啲藥膏啦，不過嗰啲比較個效果就冇類固醇咁好咯。咁所以如果有輕微嘅濕疹啊，或者有啲地方譬如塊面啊、眼啊嗰啲擔心有副作用嗰啲位咧，咁我哋就可以用啲嗰類咁嘅藥膏咯。明白。咁所以總括嚟講咧，如果小朋友有皮膚濕疹嘅話咧，我哋首先第一步咧就係排除一啲誘發嘅因素啦。第二咧就係適當嘅保濕。第三咧就係適當咁樣使用皮膚嘅類固醇。咁當然咧係要有醫生處方啦，同埋咧有一啲非類固醇性嘅藥膏咧可以俾小朋友用嘅。咁咧，陸醫生，我咧喺門診咧都見到一啲小朋友，都密密用類固醇啊，或者咧保濕都做得好足啦。但係咧個皮膚敏感、皮膚濕疹咧都好嚴重啊！我聽講咧有一啲針劑咧可以用嘅喎。咁陸醫生可唔可以為大家介紹下咧？好啊。咁咧之前咧好多年前咧冇比較而家新啲嘅藥咧，咁我哋就可能會考慮有啲藥咧係減低個免疫系統嘅。不過嗰啲藥咧，第一就係個效果對濕疹咧就唔係100%係好有效啦。第二咧個副作用都比較多，因為用呢啲藥咧就減低個免疫系統咧，咁就病人就容易病咯咁樣。咁嗰啲就譬如叫做英文咧就叫做 cyclosporin 啦，同埋 methotrexate 啦嗰啲咁樣。不過咧都可以如果初步想試下咧都可以嘅，因為我哋有好多年嘅經驗咧，就用呢啲藥。咁但係咧，如果呢啲藥咧就試過啊，或者係都擔心啲副作用啊咁嘅話咧，咁就有新啲嘅藥啦，係生物製劑啦。咁嗰個咧係愛嚟減少啲敏感嘅免疫嘅反應。
咁就嗰個咧就我哋可以教病人啊或者家長啊點樣喺屋企自己打針，咁就每日都係每兩個禮拜啊，每4個禮拜啊打一次嘅嗰啲咁樣，咁都幾有效嘅。你都可以見到咧我哋有個病人咧，佢有好嚴重嘅濕疹，你會見到佢隻手咧就都好乾啊、好厚啊，成日都好痕啊。其實佢咁跟住打完呢個生物製劑之後咧，咁就好返好多啦。你都可以見到咁樣，係啦。咁咧，所以咧，其實家長咧都可以放心啦。我哋咧有好多款唔同嘅藥物可以幫助小朋友咧個皮膚嘅狀態嘅。同埋咧，仲有一個新嘅藥咧，叫 JAK inhibitor，都對濕疹係好有效嘅。咁個副作用咧就冇嗰個 cyclosporine 同埋 methotrexate 係咁高啦。咁同埋個效果係會都幾好嘅咁樣。咁所以呢個都可以考慮。咁但係而家都仲係做緊研究，愛嚟譬如細個啲嘅小朋友啊，同埋 BB 啊，可唔可以用呢啲叫做 JAK inhibitor 嗰啲藥咧？咁呢啲就真係要等下多啲研究啦。咁但係大個啲嘅小朋友同埋大人咧都可以考慮用呢啲 JAK inhibitor 咯。好多研究出緊就越嚟越會有多藥㗎啦。咁起碼而家有3隻咯。咁未來都會有多啲嘅應該係。明白，陸醫生。有時咧聽到好多家長講咧，小朋友生濕疹咧要食物方面要戒口啦，譬如有戒牛啊、戒蛋啊、戒奶啊咁樣。咁陸醫生你點睇咧？咁咧通常如果唔係一個好嚴重嘅食物敏感咧，譬如食咗花生醬之後咧，咁就唞唔到氣啊，個人腫晒啊，呢啲咧症狀咧可以變成一個有生命危險嗰啲食物敏感啊，要用救命針啊嗰啲，咁如果有呢啲問題嘅話咧，咁就真係要做啲皮膚測試啊，同埋抽血啊，愛嚟了解清楚係咪真係有呢個問題咧，同埋幾時可能未來咧就冇咗呢個食物敏感咧咁樣。咁如果有呢啲症狀咧，真係要做啲測試咯。咁但係咧，如果係懷疑啲食物係會影響濕疹嘅話咧，咁咧我哋就建議唔做呢啲測試嘅，因為就唔係太準嚟睇清楚呢啲藥係有冇呢啲食物有冇影響過濕疹啦。咁所以咧就都係靠頭先所講咧，就係如果個濕疹係差咗，喺一個簿仔嗰度咧就寫清楚，今日食咗啲乜嘢啊？咁如果每一次都係食嗰個食物咧，都會影響個濕疹咧，咁就會知道嗰個食物咧就係影響濕疹啦。咁呢啲情況咧都唔需要一定好多食物咧就都唔食嘅。咁因為我哋好擔心咧，一個小朋友咧，或者一個人咧，佢哋個營養係唔夠啊。咁所以咧就唔好太擔心啲食物，最緊要咧係潤膚啊。如果濕疹差嗰陣時咧，就搽啲藥膏啊，或者而家有好多唔同嘅方法或者藥咧，係可以處理到個濕疹咧，就唔好避免食物嚟處理濕疹咯，因為都擔心營養嘅唔足夠嘅原因。咁但係如果係好明顯有一個食物咧，真係好令到個濕疹好差嘅，咁就盡量唔好食得太多咯。不過如果有陣時食咗少少，都唔需要太擔心嘅。明白啦。咁咧，所以家長咧就記住記低咧小朋友有啲食咗啲乜嘢，或者咧掂咗啲乜嘢新環境嘅因素咧，然後個濕疹咧會差咗咧，咁就到時話俾醫生聽，醫生咧再同你分析啦。咁陸醫生啊，如果小朋友真係有濕疹嘅話，有冇一啲長期嘅後遺症㗎？如果有濕疹嘅話咧，因為咧個皮膚咧係不停接觸環境嗰啲可以刺激敏感嘅原因咧，就可以高啲機會咧，就係有頭先所講啦，就係一個嚴重啲嘅食物敏感嘅，食咗某啲食物咧就氣管縮窄啊、唞唔到氣啊、血壓低啊、出晒風爛啊、腫晒嗰啲咁嘅情況，咁就高啲機會有呢啲咁嘅食物敏感啦。又有高啲機會咧，就係有鼻敏感啦，同埋氣管敏感啦。咁如果影響個肺啊嗰啲氣管咧，咁就會係哮喘啊嗰啲咁樣咯，係啦。咁
除咗呢一方面咧，長期咧，我哋都知道咧，濕疹咧係可以影響埋心理嘅，或者心理都可以影響濕疹嘅。譬如一個人好唔開心啊，有好多壓力啊，考試啊，嗰啲咁嘅情況咧，都可以影響濕疹嘅。同埋濕疹本身就好唔舒服啦，好痕啦，咁都可以影響到心理呢一方面咯。咁所以呢啲要留意下啦。陸醫生，我都幻想到咧，如果小朋友啲皮膚咧 keep 住都好痕啊，都會咧令到佢哋睡眠質素差啦，個心情咧都會差㗎。咁咧，所以咧都再一次咧提醒下家長啦，一定咧要幫小朋友做足保濕，同埋咧適當咁樣使用咧呢個類固醇啦，或者咧一啲口服嘅止痕藥咧都可以幫小朋友瞓得好啲，可能心情咧都會好啲。係啊，因為如果個人個心理啊，或者成日都唔開心啊，咁可以有其他病啦，譬如血壓高啊、心臟病啊嗰啲咁樣，咁所以真係要希望家長咧就可以幫到小朋友啦，或者如果係屋企人咧係有濕疹咧，咁就幫佢鼓勵佢搽藥膏啊，處理好個濕疹啊，同埋個心理嗰方面都好鼓勵佢，好幫佢愛嚟令到佢個人啊嗰個病啊同埋心理都好好咁樣咯，呢啲都好重要嘅，係。明白啦，陸醫生。咁咧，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好多謝陸醫生咧為我哋講解咗咁多關於皮膚濕疹嘅原因啦、處理方法同埋咧誘發因素嘅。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更多關於兒童健康嘅資訊咧，請留意我哋下一集嘅疑幻疑真啦。